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開封府娛樂新聞報道啊。嗱，咁啊近呢幾日啦，比較上 hit 嘅話題呢，咁啊轉咗啦，係啊，大家就少啲講啊左口啦。咁啊講邊個多啊？講呢個叫做阿陳凱琳啊，前港姐冠軍啊吓，阿 Grace 啊。嗱，話說啦，前嗰排呢，咁佢就帶住3個 baby 啊，咁去咗呢個金鐘 PP 啊吓嘅戲院睇呢個蜘蛛俠英雄重生。咁啊，最後搞嗰單大頭佛出嚟啦。咁啊喺網上面呢，就俾好多人笑佢喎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下呢單嘢啦。嗱，我自己嚟講呢，我覺得佢喺呢件事裏面係有處理得唔好嘅地方嘅。咁但係呢個唔係個仔俾人淋嘅理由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佢係有值得批評嘅地方咯。但係而家一面倒去笑佢，我又覺得好似有少少搞笑啊！件事係啱唔啱啊？嗱，講翻成件事啦。話說啦，嗰日哇非常之風和日麗，熱到撲街嘅。阿 Grace 咧就做個好媽媽啦，帶住3個 baby 咁就去戲院睇戲。本來一家大細去睇戲呢，咁就要睇呢個蜘蛛俠啊，Marvel 嘅英雄片，咁啊非常之溫馨啦，共聚天倫，好開心係嘛？點知呢，戲院入面呢，就上演咗另一出戲嘅。咁啊，仲分分鐘，如果你喺現場睇嘅話呢，仲精彩過大銀幕上面嘅蜘蛛俠。咁啊，點解啊？原來呢，有同場嘅觀眾啊，喺網上面就大吐苦水，咁淨好扯火嘅。佢話阿 Grace 3個仔喺戲院入面，直情係當自己屋企咁樣啊，定係落咗去樓下公園啦。哇！大聲講嘢啦，嘻嘻哈哈啦，尖叫啦，咁樣嘈足全程。喂，大佬！你又俾錢，人哋又俾錢，係嘛？入去諗住睇蜘蛛俠噶嘛，睇下 Tom Holland 噶嘛，飛嚟飛去咁樣，哇！睇個 IMAX 咁樣好 high 噶嘛，諗住點知你3個仔就現場旁述咁樣，咁人哋梗係唔開心啦，啱唔啱啊？最攞命係咩呢？個觀眾呢，咁知現場個觀眾就話啦，小朋友仲要踢前排嗰啲凳啊！嗱，呢個行為呢，係極之乞人憎嘅。嗱，好老實講，如果你問我，我就一定會係同對方個家長講，即係小朋友嘅行為其實係咪小朋友嘅錯呢？我覺得都係家長嘅錯啦，係咪？即係等於你放隻狗周圍屙屎，咁係個主人嘅問題定係個狗嘅問題呢？我覺得都係主人問題。細路仔佢哋未長大嘅，咁啊腦筍未生埋，咁個個都有小朋友嘅時候噶啦。佢又未必中意睇呢啲戲，又或者未必睇得明，係嘛？咁中間有啲悶場嘅時候，咁咪百厭啲咯，咁樣。咁呢個呢，係應該由大人去控制佢哋嘅。你話唔係喎？阿陳凱琳現場都有去控制佢3個仔啦喎。咁控制唔到嘅，咁咪走咯，冇辦法㗎。咁你教唔掂嘅，你都唔應該去騷擾到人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俾人踢凳就一定火滾嘅。好老實講，你睇睇下戲，非常之入神嘅時候，無啦啦背脊砰砰砰咁樣踢你幾嘢，喂，你唔知以為睇緊 4D 啊，係咪？爭在未攞啲嘢去噴下你啊，攞啲水去淋下你啊，然之後揾啲風去吹下你咁樣，咁就真係有 4D 效果啦。嗱，換轉任何人呢，都會覺得係猛整嘅。咁現場嗰位觀眾啦，就直斥阿 Grace 啊，喂，你為人老母啊，成個過程裏面都冇制止3個仔嘅係嘛？咁就話你自己身為一個 artist 喺戲院度睇戲嘅禮儀你都唔識，你都唔尊重電影嘅咁樣。嗱，呢句説話好啱啊，我覺得。你話如果你係普通一個靚妹仔咁樣都另計啊，一來你都一把年紀，二來你本身係做電影圈嘅，做 artist 嘅，你更加應該係教啲小朋友，你要坐喺度慢慢欣賞套戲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啱嘅，有樣嘢就係小朋友咁樣控制唔到情緒，睇住個Spiderman 喺度打壞人，覺得好興奮好 high 啦咁樣，明嘅。咁但係小朋友唔識性啫，你大人識噶嘛？作為家長嘅，見到自己嘅仔女嘈住人，咁啊第一時間係咪應該咁呢？
即係如果佢哋真係太興奮控制唔到，咁咪帶佢哋出去係嘛，冷靜下先咯，等佢哋平復咗情緒先至入翻去睇咯。呢啲呢係最基本嘅公德心同埋同理心嚟嘅，即係交換嗰個角色，你 O 唔 OK 啊？如果你好中意睇嗰套戲，你睇緊嘅時候後面有人 V 哇鬼叫大聲喺度講傾偈啊講嘢啊嘈喧巴閉再踢你張凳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咁唔得噶嘛。嗱，咁阿 Grace 咧當日就好似冇事發生咁，有得三個仔喺度大鬧天宮。嗱，雖然呢就話之後有疑似目擊者出嚟護航，話三個小朋友其實都幾乖啊，冇咁誇張咁樣。咁但係老老實實啦，空穴來風又未必無因。如果真係安安靜靜咁睇戲，點會俾人擺上面網咁樣公審啊？老實講係咪先？嗱，再講啦，有其他網民都話，以前都見過阿 Grace 一家大細喺啲公眾場合嗰度，啲小朋友都係跑跑跳跳嘅，嘈喧巴閉嘅。咁先話啦，可能唔係一單半單啊，而係平時呢基本嘅家教問題啊。其實呢，香港地生活壓力大，大家入戲院都係諗住有2個鐘頭 relax 下，係娛樂下嘅啫，係嘛？你帶小朋友入戲院，如果小朋友真係太細，佢睇唔明套戲，唔知係講乜嘅，坐唔定嘅，咁你要諗清楚帶唔帶佢入去啦，係嘛？或者帶啲專為小朋友而設嘅一啲合家歡嘅場合咯，係咪啊？睇下周星馳嘅功夫女足咯，大家都話當係卡通片咁睇嘅。你夾硬去帶佢睇一啲佢未必睇得明嘅，即係呢一集嘅 Spider-Man 好多內心戲噶嘛，唔係淨係打怪獸噶嘛，大佬。咁啊，佢睇唔明悶，或者係太興奮滋擾到其他人，咁樣對大家都唔好啊，係嘛？嗱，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呢，網上面輿論呢就幾乎一面倒咁去笑阿 Grace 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大家都睇唔慣啊，唔單止係小朋友嘈，而係家長嗰種放任佢哋喺度嗰啲叫咩啊？放養嘅態度啊，知你天生天養咁樣冇問題，你唔好騷擾人咪得咯，係咪？你唔係你買咗張飛，然之後你包場噶嘛？有本事你可以真係包場嘅，我覺得啱唔啱啊？嗱，有人就話啦，阿 Grace 可能覺得自己公眾人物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對佢包容啲啦。嗱，咁係唔啱嘅。正正因為你係公眾人物，出街有人認得你，你食支煙撩粒鼻屎，你都應該要顧及形象。大家對你嘅要求呢，一定係比普通人更加高嘅。即係你平時喺 IG 啊、喺 Thread 啊、喺唔同嘅 social media 啊，營造到自己係一個哇24孝媽媽咁樣，點知一去到現實世界，真係嗰句啦，喂，翻嚟現實啦喂，咁樣現晒形啦，係咪？呢啲落差呢，就令到好多網民好反感啊！嗱，總括嚟講咧，呢壇嘢呢，咁啊反映出一樣嘢嘅，咁啊好多家長其實都唔識教細路嘅。我始終都係有樣嘢啦，對小朋友呢，我係包容多啲嘅。咁但係成年人啊嚇，你已經為人母親，咁你應該係教好啲你嘅小朋友，唔應該放養佢哋。小朋友唔識性，活潑啲，接受到嘅。咁啊，亦都當然啦，呢單嘢呢，我哋第2集會講嘅。咦，原來嗰個人有人係直情係淋嘢落去佢小朋友度喎。嗱，有啲人就喺度話同情呢個人啊，成嗰啲。咁但係我就點都接受唔到噶啦。無論如何都唔可能係攻擊個小朋友嘅。你話個阿媽唔去教仔，你淋個阿媽，我都尚且可以接受啲，係嘛？咁啊，呢一集呢講到呢度先。第2集我哋就講呢個淋 cream 事件啦，好唔好啊？究竟係報復啊，定係意外啊？咁啊，Grace 又點樣應對呢？啱唔啱啊？咁啊，散場嗰陣究竟發生咗單咩事啊？咁樣，咁下一集咁我哋再講。多謝各位支持啊，拜拜。